They stopped what they were doing and just stood like frozen. How long has this been happening? I don't know. No, they are not moving. I can't move my cart. I need some help. Never mind. They're moving. 你知唔知頭先段片喺度講咩啊？段片咪講有啲人行行下喐唔到咯。係咪即係講啲人行行下無端端停咗佢哋做緊嘅嘢，跟住就喺度定晒型咁樣扮晒嘢，唔係扮晒嘢咁。如果咧係你喺日常生活中咧遇到啲咁嘅事，咁你會點啊？我覺得我第一時間會失控喺個火車站度尖叫大嗌啦，跟住走埋去研究下先。咦，唔喐幾個人我篤下佢啊，跟住篤佢都唔喐嘅話，我覺得我會真係好無聊咁特登喺度玩下你啲頭髮，影下相咁咯。你覺得咧呢啲事會唔會影響到社會秩序啊？都唔會嘅，佢哋又唔係好牙掟咁佢哋都係停一陣，好快喐翻嘅啫。我估梗係會啦。咁如果係啲警察喐唔到嘅話，咁咪即係啲產品喺度搞破壞咯。咁你覺得呢啲事會唔會喺香港發生呢？咁我又覺得唔會嘅，機會唔大啦。因為話晒，始終香港都係一個即係咩都講求效率嘅即係地方啦，咩都要快。咁你無啦啦人咁喺度阻住晒，我想講我諗你企喺度3秒都唔夠，已經俾人拋咗車。如果有機會，你會唔會參與呢啲活動呢？我都想試下嘅，好似都幾得意咯。梗係唔會啦，浪費青春喎。我會嘅，因為我個人都幾有破壞冇建設嘅，突然間咁走過嚟，我覺得都幾得意嘅咁樣。